Hello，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係3至4人單位間2間房嘅。咁啊，入戶呢度呢，就做咗個門頂吊櫃啦，儲物空間。好，咁先睇睇個廚房先。廚房呢就做咗 L 型嘅，咁啊有不鏽鋼板啦、天花連埋2隻 LED 燈。咁啊吊櫃呢，就亦都呢部分呢係有個微波爐架，同埋呢個調味料架，咁啊擺豉油鹽醋嘅。咁你話唔用微波爐擺其他嘢都冇問題。咁啊台面石啦，然後呢就星盤係啦，然之後呢煮食爐呢就係用嘅係電磁爐嚟嘅，係啦。咁啊油煙機都裝好晒，加埋下面又用埋蒸焗爐啦，咁啊都裝好晒噶啦。洗衣機係啦，咁啊屋主都已經係準備好咁啊啲電器都安好啦自己。好，咁呢之後呢，就睇返個洗手間。洗手間呢度呢，就係 PD 趟接門啦，拆咗原本嗰隻門。咁啊燙完之後接入去，見到呢個台面盤啦，就係呢石英石嘅台面啦，咁啊加埋個面盤喺度嘅。咁啊呢個上部分呢，就係鏡箱鏡箱有2個啦，咁啊第3個呢。呢度呢就係一個格仔櫃嚟嘅，咁啊啲層板呢就俾埋你啦，自己調校啦，有啲窿窿開好晒噶啦。好，咁啊去水喉亦都包翻個喉，係啦。跟住浴屏呢度呢就做咗個黑框嘅磨砂浴屏，係啦，做翻天花啦。咁啊廳呢就獅子櫃連鞋櫃、儲物櫃。咁啊櫃桶啦呢度全部擺鞋嘅，下面可以攝拖鞋嘅，鏤空咗。咁啊呢啲係儲物空間，呢啲儲物空間咁都相當足夠啦。然後呢度就係電視櫃到頂嘅，咁啊地櫃啦，加埋電視背景板啦，然後上面呢就係擺裝飾物嘅玻璃門同埋吊櫃嘅。咁呢成個地下呢就係鋪咗長條磚。長條嘅木紋磚嚟嘅。好，咁睇翻成個廳房啦。廳房呢就用玻璃趟門去間房。咁啊玻璃趟門呢就透光啦，光猛啲啦，日頭唔使開燈嘅。OK，咁啊咁樣就為之一間房啦，間好咗啦。咁啊到時呢屋主會裝窗簾嘅，咁啊窗簾一拉呢就形成一間房。好，咁房嘅家私啦，咁啊房家私呢就做咗成排嘅衣櫃喺左手邊嘅，咁啊全部都係衣櫃啦，擺衫㗎，掛衫通啦，然後下面有櫃桶啦咁樣嘅。好啦，咁呢張呢就係地台床啦，4尺半嘅地台床。咁呢亦都係可以擺行李箱啦，打開嘅。然後下面呢有幾隻櫃桶啦，咁啊空間都好足夠噶。然之後呢睇翻呢邊，咁啊呢邊呢就係大房啦，咁啊廁所後面呢間房。咁呢間房就掩門啦，打開裏面呢4尺半嘅油壓床，再加埋書台，好長嘅書台。然之後呢就係呢個衣櫃啦，咁衣櫃到頂嘅，咁啊上面呢都做埋吊櫃啦，咁樣。咁啊窗簾呢亦都係屋主自己整嘅，都幾特別啊。咁啊我哋亦都呢係做埋呢個窗台石窗台石都已經係窗台扶手嗰度都做晒㗎啦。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先3至4人單位，咁啊公屋呢就330尺到啦，咁啊居屋就380尺嘅，380尺嘅，咁啊有興趣嘅可以PM 我哋金創意，咁啊 PM 我哋個電話就可以噶啦，價錢呢又實惠啦，同埋手工質量都好好嘅。咁啊做出嚟成間屋嘅效果呢，都係相當舒服。
好，咁今日呢就介紹到嚟呢度嚇，多謝大家嘅收睇。